未見過順德有數學咁差嘅老闆，所有菜都話蝕本嚟賣。9蚊八， 9蚊八， 9蚊八，連順德已經冇人做嘅霸王水晶鵝賣40蚊一份。呢啲咪陣陣有㗎，飲大咗先整嘅咋，咁鬼俾人冷氣費啊、電費啊都血血啦，係咪啊？為咗暑假嚟順德想食得平靚正嘅粉絲，今日繼續拍你哋最中意嘅老豆飯湯系列。早晨，我係你老豆。所以我哋揾到你大量呢條收賣最多街坊老店嘅巷裏邊，公開街坊都話抵食嘅寶藏飯店。網紅店咧影相係一流嘅，但係要食味道咧都係要揾老店嘅。一入門口睇嘅你都仲平過大派檔嘅特價菜牌，我就想啜佢一啖。9蚊8食海參， 9蚊8食窿濕喎。 9蚊8食蟹啊！哇！個個點到幾套餐啊，真係好抵食，百幾蚊，又有魚又有雞。巴師奶啊嘛，係啊，巴師奶啊，阿叔你好。本咧我哋喺沙冰橋食嘅，一走過嚟。哦，原本諗住咁鬼平，份量都唔可大得去邊㗎啦，點知90幾蚊嘅八寶冬瓜蒜一袋上台。哇！係龍腸嚟㗎。肥仔，你老豆都咁大吊㗎？嚇！平時食開係咁大吊，超級多料，好似食八寶粥咁。天津隊，夠大精啊！啱啊！不過今日嚟其實係為咗食呢味霸王水晶鵝。呢一個純德加油食㗎，我揾咗30年都係單隻雞就一加油食嘅啫。佢個菜譜失傳到，就算問豆包，你都揾唔到。工序啊，仲麻煩過結婚，齋係用霸王花煮出嚟嘅秘製湯汁浸鵝，都要浸足1個鐘。但出到嚟嗰陣味啊，真係想唱翻句哦咧哦咧哦咧！你食落去咧，每一啖都有嗰個霸王花湯汁嘅嗰個鮮甜。所以就清清地啫喎，有鵝肉嘅鮮香，有鵝肉嘅鮮甜喎。夏天食呢個好過食燒鵝。黃鱔吊燒 BB 鴨又係撩撚到好佩服嘅廚師，點會諗到用紅燒乳鴿嘅方式嚟做呢隻乳鴨仔先得㗎？仲要喺個肚裏邊塞幾嚿黃鱔，帶佢鮮味出嚟。好香喎，中意係 BB 鴨啫喎，乳豬嘅味啊！花你一定要試下啖味，花女真係可以亂到食乳豬咁。花係咪一定要呢種 BB 鴨先有呢種奶香味？我係第一次食 BB 鴨嘅女，聞到喎，睇見個老細係鳩粒粒，但係佢真係有秘笈。呢個老豆飯湯，你一味正，仲有冇30年功夫都煎唔出咁靚嘅煎焗馬豆魚，彈牙到好似食緊鮑魚仔咁嘅煎焗貓眼螺，鮮到趴街嘅竹油丹東面喎。有一次我就即刻同你爆料嘅海鮮獅子頭，將地上走水內有嘅鮮味組合埋一齊嘅一味清甜。總之每一樣都係平到你根本都唔想喺屋企浪費水電煤氣嚟煮飯啊！點啊？我介紹掂唔掂啊？點啊？你幾塊喺度擺好唔好啊？食完埋單抵到爛啊！平時一籠點心都廿聲20到蚊，依家呢度一個餸都係10幾又有，20幾又有，我哋直接點多幾味，打包翻去，夜晚唔使煮嘢啊！阿花老爺最大嘅優點就係中意慳錢，你跟住佢食咧，肯定會使好多錢，但係啲味道咧肯定都係正嘅，所以呢度食就係真係平靚正。